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草根貓啊。最近去咗南山區2日1夜，今日想同大家開箱我住嘅酒店。之後嗰幾集呢，我會分享我去南山嘅行程。酒店又新又乾淨，有豐富嘅自助早餐，再加埋外賣送餐機械人，每晚嘅價錢人均呢都只係200幾蚊嘅啫，咁性價比係極高嘅。今次我入住嘅呢，就係吉子水晶酒店，從南頭古城地鐵站一出，行6-7分鐘就會到㗎啦。睇返地圖，酒店亦都係好近南頭古城嘅，行過去8分鐘左右。呢個就係酒店大堂，睇得出咧係好新嘅，咁同埋都好乾淨。我喺高德地圖嗰度訂酒店，星期6晚入住1晚呢，收費就係558蚊，包雙人自助早餐。今日呢就會住8樓嘅。一打開門就係標準嘅酒店格局，咁浴室同埋衣櫃呢就喺左手邊，一眼呢亦都望到晒成間房。洗手盆旁邊嘅配套，洗手盆下面，呢度就係沖涼嘅空間，咁實測過呢，花灑嘅力度呢都係好大好強力嘅。有我最中意嘅大支裝沖涼液、洗頭水，咁就唔怕唔夠用啦。旁邊就係調校水溫同埋出水口嘅位置。嚟到房間啦，咁就四四正正啦，乾淨程度咧係滿分嘅。枕頭咧就一個軟一個硬，適合咧大家唔同嘅需要。床褥嘅軟硬度亦都係適中啦，唔會太軟，亦都唔會太硬嘅，咁都瞓得幾舒服。床頭有香香味嘅水晶。調校冷氣嘅電掣呢，就係喺旁邊嘅。我揀咗冇窗嘅房，所以冇景觀，價錢當然亦都會平啲啦。如果大家揀有窗可以望街景嘅房，預貴多100蚊左右，即係要650蚊一晚。咁對我嚟講呢，我就冇咩所謂啊。咁所以呢，我就寧願要平啲。電視機嘅位置，俾大家睇下個櫃有啲咩啦。台上面有沖咖啡嘅用品，最後睇埋門口衣櫃嘅位置啦，咁就有睡衣同埋拖鞋。酒店大堂有送餐機械人，咁晚上呢，我哋就叫咗美團外賣，收貨地址填返呢間酒店啦，同埋入住嘅房間號碼。美團大哥去到酒店就打俾我啦，話俾我知將個外賣交咗俾酒店大堂嘅職員。大概5分鐘之後呢，我打開對酒店房嘅房門，咁就見到呢，送餐機械人已經送咗餐上嚟啦。
第一次體驗送餐機械人，咁全程佢識得自己行，識得自己搭 lift，咁呢個體驗呢都幾得意嘅。第二日我哋早上7點幾就去食酒店嘅自助早餐，咁餐廳係位於8樓，同餐廳門口嘅職員講返房間號碼呢，咁就可以入去食嘢噶啦。早餐嘅供應時間就係早上7點至到10點半，用餐嘅環境呢，望落去都 OK 嘅。呢度嘢食嘅選擇都幾豐富啊，咁俾大家望下靠牆呢一邊嘅食物有啲咩啦。中間有啲生果同埋沙律，麵包同埋甜點嘅位置，廚師檔口前面呢亦都有啲食物嘅。呢度有即場煮粉麵，咁你自己夾返想要嘅餸，跟住就俾廚師同佢講你想要咩麵，跟住呢等10分鐘左右呢就可以去拎㗎喇。飲品嘅選擇都幾多。講下食物質素啦，咁我覺得個麵呢係幾好食嘅，感覺上有啲似機場貴賓室呢嗰碗魚蛋粉一樣，個湯底就清清甜甜啦，咁配料呢都係好新鮮，麵身呢亦都係幾爽口同埋幾彈牙嘅。碗粥就係番茄薯仔瘦肉粥，咁都幾好味，咁酸酸甜甜呢亦都係越食越開胃。其他食物呢就正常嘢啦，冇話特別好或者特別差，同香港3、4星酒店自助早餐嘅水準差不多。不過呢，嗰啲嘢食就唔算話超級熱嗰隻啊，只係暖暖地，咁整體嚟講呢就不過不失。最後分享下我對呢間酒店嘅評價啦，先講好嘅地方，跟住就講有保留嘅地方。好嘅地方就係又新又乾淨，無論係酒店大堂定係房間嘅每個角落，基本上呢嗰個衛生程度呢都係滿分嘅。對於我嚟講呢，乾淨係佔咗最主要嘅評分因素啊。咁呢樣嘢呢，我覺得酒店呢係令我非常滿意嘅。第二就係性價比高啦。咁週末住一晚，連埋早餐都只係558蚊。位於南山區，咁價錢嚟講呢真係唔算好貴，而且酒店喺各方面，例如衛生啊、配套啊、服務等等呢都係做到高嘅水準。咁加上呢，酒店又的確係幾近地鐵站嘅，整體嚟講呢真係幾抵住嘅。第三就係送餐機械人啦。雖然送餐機械人喺內地咧都流行咗好耐啊，咁但係我本人咧都係第一次體驗，加上唔係間間酒店都有，咁所以我覺得咧有送餐機械人咧都係一個加分嘅原因。第四就係早餐嘅質素令人滿意。雖然早餐嘅食物咧就唔係話勁好食嗰隻，咁食物咧都係啱啱好暖暖地，咁但係勝在款式選擇好多啊，中西式都有，咁而且咧都係香港人比較中意嘅口味啦。咁佢嗰個即叫即整嘅粉麵咧都係好好食嘅，用餐嘅環境乾淨企理，咁整體嘅用餐感受咧都係唔錯嘅。至於有保留嘅地方就係第一，酒店附近嘅環境啊，酒店樓下以至門口一帶咧都係擺咗啲整緊路嘅嘢，咁雖然就唔係話轉嘢沙塵滾滾嗰隻啦，咁亦都冇影響到人行同埋車行，
咁但係樓下咁嘅環境呢，的確係有啲扣分嘅。咁第二就係酒店附近冇咩配套，酒店附近一帶呢係缺乏食肆啦，同埋呢亦都係缺乏便利店。對於有需要落樓下買下啲物資嘅朋友嚟講呢，咁就可能會有啲唔方便啦。第三，你喺地鐵站嗰度行過嚟呢，必須要經過一個圓形嘅行人天橋啊。上天橋有扶手電梯，咁但係落天橋呢就冇嘅，所以呢一個酒店呢，就唔係太適合嗰啲拖喼加埋呢係搭地鐵嚟 check in check out 嘅朋友。如果你拖喼嚟呢個酒店嘅話呢，建議你一定要打車直接喺酒店門口落。如果你拖住個喼由地鐵站嗰度行過嚟酒店嘅話，你拎住個喼落行人天橋嗰下呢，你就會好辛苦噶啦。以上就係我今次嘅酒店開箱分享。咁嚟緊呢，我會同大家分享南山區2日1夜嘅行程。當中嘅行程呢，係包括去呢個前海山姆嗰度朝聖啊，我仲買咗勁多嘢。咁嚟緊嗰幾集呢，會同大家陸續分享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